Nancy 啊，我哋今晚咧就頒發呢個最佳視覺效果獎啦。咁但係你知唔知最佳視覺效果仲有另一個名㗎？係咩咧？最使得起錢獎。哦，係咪因為視覺效果要嘥好多時間，同埋要用好多錢咧？冇錯啦，又要花得起時間，又要使得起錢，咁出年一定有風林火山粉啦。誒，咪住先，試試，真係有《風林火山》呢一部電影嘅咩？我以為係都市傳說嚟嘅喎。你錯啦，都市傳說係《尋秦記》啊。我唔敢答，因為古老闆坐咗喺度。古老闆，唔好意思啊。係份稿係吳偉倫導演寫嘅。咁我哋不過唔緊要啦，真真假假都係效果嚟嘅啫。冇錯，我哋一齊睇下入圍片段。